如果你得一日喺澳門，你要食啲咩？今日嚟到好有歷史氣息嘅永樂戲院附近，去食一間我覺得幾有趣嘅烘焙甜品店。佢係由2個澳門90後自己創業開嘅小店，就係呢間 ORO。我第一次喺甜品鋪見到呢啲色水轉轉燈，原來係 ROO。咁佢賣嘅嘢都有好多唔同種類，我最中意嘅係呢個焦糖布甸蛋糕，佢成個嘢嘅質感夠晒綿滑，焦糖嘅味道滲入晒2個層次，食落去唔會有分離感，好食到我要潛入佢嘅廚房睇下佢點樣整呢嚿嘢出嚟。除此之外，佢仲有個伯爵茶同埋朱古力味嘅版本，同埋呢個超級加大版。睇嚟加大版會送埋中間個窿俾你，快啲踢你一個可以一次過食晒成嚿嘢嘅 friend。同埋我都幾中意食佢嘅青團，味道有鹹有甜，呢個芋頭味嘅芋頭同埋奶香味都幾夠。有冇人夠膽試呢個鹹蛋味？綠色蛋蛋。最後作為一個麵包愛好者，一定要試下佢啲包。呢個墨魚海鮮包入邊真係有一粒粒嘅墨魚，中意食黑色嘅麵包去嚟試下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嘢嘅出品水準都唔錯，同埋佢喺設計同埋包裝上面都落咗好多心機。例如呢個布甸蛋糕嘅盒係設計到可以來送外賣，啱晒我呢啲淨係中意攤喺張床度嘅人。有興趣就嚟試下啦！我要去享受我嘅原醒生活啦！再見。